茄紅素咧，的確對前列腺嘅健康係有幫助㗎，但唔係話單靠食茄紅素咧就可以完全預防到前列腺癌。茄紅素咧主要係番茄啦，或者係紅色嘅蔬果入面嘅一啲嘅成分，咁適當嘅食用咧係會對我哋健康有幫助。咁不過均衡飲食咧先係重點嚟嘅，唔係話單靠食某種食物咧就可以預防到前列腺癌。我哋仲係要改善平時嘅飲食習慣啦，咁先至係至為關鍵嘅。咁目前咧並冇證據顯示咧性行為嘅頻密程度同前列腺癌咧係有直接關係。咁適當同安全嘅性行為咧對身心健康都有好處嘅，咁所以係唔需要太擔心嘅。少飲水同埋經常飲料咧就可能會影響到我哋膀胱嘅健康，例如咧會增加咗尿道感染風險啦。咁不過暫時咧係冇證據顯示咧呢啲習慣會直接導致前列腺癌嘅發生。咁而保持足夠嘅水分攝取咧，對身體健康都係有好處嘅。man 唔 man 咧，同患上前列腺癌咧係冇直接嘅關係嘅。不過前列腺癌咧，的確同荷爾蒙嘅水平係有啲關聯，但唔係代表因為外表或者行為 man 啲咧，就會提高咗個風險嘅。其實咧冇話食啲乜特別嘅嘢咧，會增加患上前列腺癌嘅風險。咁不過高脂肪嘅飲食咧，可能都會增加一般患癌嘅機會風險嘅。特別係嗰啲動物嘅脂肪啦，例如煎炸嘅食物啊、肥肉等等。咁所以咧都係最好就係少食呢啲高脂肪嘅食物啦，多食蔬菜水果咧，保持個均衡飲食咧，就會對健康好啲噶啦。壯陽嘅藥物咧，本身咧同前列腺癌咧係冇直接嘅關係，但係亂食呢啲部分咧，可能對健康有負面嘅影響。咁所以如果有需要嘅話咧，都係建議應該先向醫生請教啦，就唔好自己亂咁去試啦。前列腺嘅切除手術咧，可能會對性功能有啲影響啦，例如勃起功能咧會減弱，但唔係咧所有人都會出現啲情況。不過咧，性慾通常就唔會因為咁而受到影響嘅。現代嘅手術技術咧已經大大減低咗呢啲風險，而醫生咧都會盡量確保咧患者嘅生活質素。荷爾蒙嘅治療咧可能會導致一啲副作用，例如攰啲啦、情緒波動啦，但唔會話令到個病人咧變得係陰陽怪氣。而醫生咧都會提供適當嘅建議啦，或者治療方法去幫助患者咧度過呢個治療期嘅。